呢個咧可能係英國2025年最後一次熱浪。咁咧而家咧就同一架車咧就打雪種啦。呢一個打雪種嘅方法咧係最冇效，而且咧係完全係唔會根治呢個車嘅漏雪種問題嘅。咁但係咧就一架車嘅雪種系統裏邊咧，佢就有冷凝器啦，有乾燥器啦，有蒸發器啦，同埋有唔同管道嘅。咁要解決呢啲管道中間或者唔同 component 嘅漏雪種嘅問題呢，咁可能係需要好多嘅錢啦。咁呢一啲產品呢，就係俾一啲完全唔想根治問題，淨係諗住斬腳趾避沙蟲入一次雪種呢，就睇下捱到幾耐嗰啲人呢去使用嘅。咁如果你真係想要解決汽車嘅冷氣問題呢，你應該要揾專業嘅車房啦，或者冷氣師傅啦去解決呢個問題。咁今次呢，就用呢一個呢一個係一個打雪種嘅標啦。咁去打呢一個舊啲嘅制式嘅 R134A 嘅雪種，重申一次啦。而正規咧打雪種應該要用一個高壓標㗎，咁但係而家呢一個淨係得低壓啦。我哋今次咧都淨係會喺嗰個車嘅低壓嗰部分去做工作嘅。首先咧就打開個車頭冚啦。咁我哋就揾翻嗰個車嗰個低壓同埋高壓啦。咁呢一個係嗰個低壓嘅位置啦。高壓嘅位置喺下邊呢度啦，我哋唔需要做，我哋淨係做低壓嘅位置。咁我哋打開呢一個，咁咧就可以準備入雪種噶啦。咁呢一架車嘅情況咧，就係撳 AC 嘅掣咧已經完全冇反應，咁連嗰個叫做壓縮機咧都冇介入到嘅。咁呢個情況呢，咁就可以直接打雪種啦。咁車主都唔想抽真空啊，唔想搞其他嘢。呢個斬腳趾避沙蟲嘅方法，咁就將嗰個針呢，就縮到最後啦，然之後呢，就吉穿呢一個罐上面呢個窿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鬆到嗰個針去到最後。跟住咧就旋轉呢一個罐落去，手擰實就得啦，你都唔使用架撐嘅。跟住咧就將呢一個針頭咧就旋轉咁樣拱落去，跟住你就會聽到雪種嘅聲㗎啦。咁旋轉到最大咧，雪種聲就會停止，因為咧佢已經逼實咗呢一個閥門啦。咁咧呢個情況之下咧，你就可以將呢一個標咧連接喺嗰個車嗰度咧就打雪種。跟住我個人習慣啦，都唔係正式做法啦。我中意放啲雪種喉入邊啲空氣啦，我扭開少少。跟住咧，然之後咧就套落去，咁就套咗落去。咁啊套咗落去之後咧，你就即係見到佢有個雪種嘅壓力咧，就着車匙啦。着咗車啦，跟住開 AC 啦，扭到最大啦，扭到最大啦。之後咧就可以咧打雪種噶啦。咁而家你見到佢冇壓力咧，慢慢放少少，然之後咧再閂埋扭埋個掣，逐少咁樣放啦。我個人習慣咧係中意倒轉咁樣入雪種嘅，即係雪種咧沿住個管路一路落去。而家我開個閥門啦，打開少少，慢慢咁樣放啦，唔使太急。跟住咧呢個時候咧可以打開呢個車窗，可以感受下你可以感受個冷氣足唔足夠。而家咧係完全冇乜感覺㗎，冇感覺。你感受到佢一尺，即係有少少凍嘅感覺，冷冰冰嘅感覺咧先啱。而家繼續咧將個閥門打開啦，跟住閂翻埋個閥門。嗱，跟住而家咧你差唔多入咗罐雪種咧，咁個冷氣咧就明顯涼好多，感受到啊佢低咗好多。不過我冇溫度計，咁就冇得測量個溫度，但係手嘅感覺已經涼咗好多。咁然之後就將最後呢啲都打埋落去啦。咁啊成罐已經打完啦。打完咧，咁咪將呢樣嘢掹咗佢咯。小心呢個位置可能好凍㗎，
咁啊唔好凍親咯，即係唔好凍傷呢一個手啦。咁啊掹啊一掹，咁就會已經完成咗打雪種呢樣嘢啦。咁呢個罐咧冇晒嗰啲水啷下啷下感覺，嗰啲液化嘅氣體已經喺呢個管路裏邊。咁呢個時候咧就閂翻埋呢一個蓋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可以上車涼冷氣噶啦。咁樣咧就完成咗呢一個唔照表亦都唔治本嘅打雪種過程。我估計咧車主都會有1個至1個半月左右嘅時間可以涼到冷氣嘅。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中意嘅亦都可以撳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之後嘅影片更新。有咩嘢想講都可以喺下邊留言欄話俾我哋知。我哋下次再見。